今年聖誕我去咗我人生第一次露營，目的地係有本港5星級營地之稱嘅貝澳。咁天氣比較凍啦，咁所以對於我呢個新手嚟講呢，需要帶好多物資去嘅。呢一次露營初體驗就好難忘。我孭住咁多嘢啦，呢個大背囊，一抽住一大袋架撐。朋友安排嘅食物好豐富，簡直係流動居酒屋咁樣啊！咁以下1連2集呢，會同大家分別分享一下我瞓覺同埋食用方面嘅安排嘅。呢一集我會首先同大家介紹我夜晚瞓覺嘅預備。出發嗰一日我驚多人，所以我係由中環搭船由梅窩轉巴士入貝澳。咁由於呢，我冇熒幕，同埋我係後載我班朋友㗎，咁我朋友就好好啦，幫我預備咗一個 tent。咁佢呢就幫我搭好咗個熒幕之後呢，我就真係名副其實咁樣係拎包入住。OK 嘅，落雨我都 OK， 我有嗰張絕膠嘅紙，笠上面咯。去到貝澳之後，我第一時間就鋪好床鋪。咁我之前喺淘寶買咗個床墊，俾大家睇下。有啲咩充氣席嗰啲啊？充氣席，我帶一個泵嚟。影下你錄音啊？我唔好講粗口住先咯。係啊，其他 OK。我必到啊，我技術好啊嘛，我剪片。我哋太真性情喺旁邊講粗口啊。係就係你真性情，我先會出嚟同你哋玩啦。我人生第一次露營啊，即係多謝你邀請我。咁呢個係呢個淘寶嘅一個墊啦。咁啊床墊買咗未用啊。咁佢咧就係充氣嘅，咁充氣咧就可以吹啦。咁我就唔打算咁做啦。咁就inflate 佢。哎呀，專心先。咁睇下佢 inflate 成點。咁啊，佢而家充緊氣，喺度 inflate 緊。咁跟住落嚟咧就有我呢個枕頭啊，咁要自己吹氣嘅，同埋我都帶多咗一個枕頭。咁時間關係，個枕頭已經吹好咗啦。係啦，由於我係未露過營嘅關係咧，咁我就我屋企有個睡袋㗎，睡袋係我之前去旅行瞓機場用嘅，咁就有啲凍啊個睡袋，如果用嗰個睡袋，咁我就用我朋友借咗呢個。又係淘寶嘅睡袋，有啲暖，因為呢幾日天氣都凍，即係夜晚可能低過15度咁樣。咁我揾咗個大睡袋。好，呢度佢有個 hook 可以掛盞燈，我陣間會掛個燈仔上去嘅。咁呢個就係我今晚嘅 shelter 啦。係啊，個營咧就由於我未去過露營關係，所以係我問我朋友借嘅。咁我就掛一盞燈嘅，咁我帶咗呢個凳啦，你嘅凳，就係我阿爸釣魚嗰啲物資嚟啦，拎埋嚟啦，雖然有啲誇張。好，耶！貝澳營地好企理，洗手間都好乾淨。咁營地呢就響沙灘隔離，風景好靚。執好嘢之後，剛剛好就睇到個好靚嘅日落啦。咁大家呢一集呢，就先睇住我睡眠嘅安排先。咁至於食物嘅安排方面呢，就會喺下一集嘅流動的居酒屋入面同大家分享啦。佢好辣啊！係啊，啱啱燒起嘅蝦，呢個就係我今晚瞓覺嘅陣物，就係咁啦。咁我係着咗2條褲嘅。咁而家係夜晚1點幾啊，1點20幾分，咁就準備瞓啦。咁我就着咗呢個入面其實係有件羽絨啦。咁我另外可以着咗2條褲啊。咁雖然我朋友係賣咗佢一個唔要嘅睡袋俾我，比較暖，同埋亦都好大嚿。咁我希望今晚夠暖，我打暖包嚟嘅。咁但係我都覺得而家好暖，唔使貼暖包啦。咁我而家瞓啦，早唞，拜拜。好，瞓啦，早唞，睇下聽朝幾點起身啊！哎呀，
瞓咗有個睡袋度，我覺得自己好似個俄羅斯兔娃咯。即係而家係半夜2點幾。咁其實呢度治安好好，佢咧其實係有個監亭啊，係有保安員巡邏㗎，係啦。我呢度洗手間。咁我去完洗手間係有啲凍嘅夜晚。咁我頭先戴冷帽咧，戴冷帽瞓覺嘅時候，一路褪到上去，跟住頂唔順。咁我咧就要買呢個，我就要戴呢個，我買嚟打算出去用嘅頭套，即係好似係你件衫冇 hoodie 嘅 hood 咁樣去笠上你個頭度，做一個頭套，笠住自己嚟瞓覺咯，希望可以暖啲啦。朝頭早7點50幾分，瞓得 OK 嘅，瞓咗2次。佢見到朝頭早，唉，7點鐘嘅太陽。係俾雀仔聲叫醒。早晨嘅應該係9點幾10點，我冇睇鐘。咁喺冬日和暖嘅陽光之下，我已經係熱到要着短袖衫啦。係啱啱刷完牙。咁朝頭早嘅陽光係好靚，俾大家睇下。咁我而家返去食早餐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朝頭早啦，而家我哋煮緊早餐，咁我哋就煲水啦，咁我整緊呢個即食嘅薯嘛，同埋煲咖啡。咁今集睇到呢度先，咁至於食物嘅安排方面呢，就會喺下一集嘅流動的居酒屋入面同大家分享啦。